今年咧就唔係喺呢個杜拜轉機啦，我哋今年咧改咗係呢個多哈轉機，卡塔爾嘅多哈。而家到咗呢個多哈機場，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咁坐完8個鐘機嘅人感受先，係咪第一次坐長途機啊？有咩感受？好攰啊，唔想坐。冇咩感覺，精力充沛。我哋而家喺多哈轉機，仲有11個鐘就一程。我特登冇瞓嘅原因就係我為咗喺下一程瞓飽晒，跟住冇時差到達美國，係咪好明智啊？我都係第一次嚟呢個多哈機場轉機。多哈機場咧同呢個杜拜比咧，我覺得好似方便啲，同埋嗰個感覺上都靚啲。而家係澳門時間清晨4點半，咁而家係多哈就係11點，嗰邊夜晚11點幾。漫步緊呢個多哈嘅機場，幾特別下呢個感覺。佢成個商場咁嘅感覺咯。卡塔爾個機場咧就冇杜拜機場咁大，咁但係咧佢就一個 terminal， 咁就唔使上去。所以咧你見到嗰啲裝飾咧、裝潢咧都比較集中啦，比較特別啦。呢個機場咧佢啲裝飾咧、佢啲裝修咧，我覺得咧比杜拜一個咧係會花多好多心思咯，即係周圍行都見到有唔少嘢可以影下相啊、拍嘢咯。杜拜一個就相對嚟講比較商業些少，賣好多，不過反正都呢咁貴，都唔關我事買唔起。佢個機場入邊咧，見到佢有啲阿拉伯特色嘅建築啦，跟住上面咧有個天櫃喺度，個構圖幾特別下，一個傳統同一個新型嘅嘢喺埋一齊，阿拉伯嘅風格啊，一人都坐晒喺度，跟住嗰啲鋪頭賣嘅好貴，買唔到。咁但係我望呢度，有呢個阿拉丁啊，1001夜啊嗰啲咁。咁又追開我哋呢個 GO 系列嗰一招啦，我哋逢親喺機場轉機嘅時候必定要做就係咩？就係揾外國友人 selfie 啦。但係今年呢4個揾到啲咩外國友人 selfie 嘅？而家4個好彷徨喺度揾緊，今年呢幾個真係比較細膽，到而家仲係喺度揾緊目標，唔敢主動出擊嘅。今年呢幾個好特別，佢中意揾啲老人家落手。之前幾年啲唔係嘅，專門啲靚仔同學咧，正在嘗試緊用英文咧去同外國友人溝通啦，跟住睇下冇辦法可以攞到佢嘅 selfie 啦。卡塔爾嘅手信店第一個特裏店咩買咧？冇錯，就係駱駝，好多好多嘅駱駝，好多好多嘅駱駝，好多好多嘅駱駝。原來仲有呢個羚羊咧。